大家好，我係 HKTA 嘅葉永峰，好開心新一輯嘅主播系列終於翻嚟啦！由我去帶領一班新嘅主播去揾我哋 HKTA 嘅家長進行深入對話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黃思樂，我讀緊嘅就係香港嘉諾撒學校。今日好開心可以邀請到黃思樂同埋佢嘅媽咪嚟進行訪問。媽咪啊，你覺得佢喺參加咗 HKTA 嘅課程之後，最大嘅轉變係乜嘢呢？思樂啊，佢最大嘅轉變就係依家會識得控制自己啦。佢以前咧就會一上台嗰陣咧都會周圍喐嘅，跟住之後依家咧佢就會定咗啦，會留心老師講啲咩嘅，跟住之後仲會自信心大咗啦。因為佢以前喺幼稚園嗰陣咧上台演講嗰陣朗誦咧，佢會僵晒啦，唔識得講嘢啊，唔識得點樣表，即係啲手腳腳唔知擺邊嘅。係啦，咁跟住之後，依家上咗小學之後咧，佢有個演唱應該話唱歌表演啦，跟住之後啲小朋友咧都話佢唱得好好啊，跟住佢都仲有啲小 fans 咯。你覺得 HKTA 邊一個方面對思樂嘅幫助最大呢？我覺得佢個混齡教育幾好㗎，因為咧，如果係即係細嘅小朋友咧，亦都可以學習大嘅小朋友點樣去表演啦，點樣去講嘢啦。咁而大嘅小朋友咧，好似思樂咁咧，佢依家就會幫整哥哥嗰度去點樣帶領啲小朋友去表演啊，或者佢哋企位上啊，點樣企啊咁樣。係啦，我覺得佢可以即係教到佢點樣照顧小朋友啦，跟住亦都係有少少嘅領導技能咯，係啦。思樂，你覺得喺 HKTA 呢個大家庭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